我哋呢個名嚟自係我哋兩個個名嘅，咁佢叫阿花，咁我其中嘅中文字入邊有個名有個藥字，咁就開咗呢間花藥水晶。都因為有一句説話就係花藥盛開，蝴蝶自來啊嘛。因為呢一句嘅意思即係我哋做得好啦，我哋啲嘢靚啦，吸引到人啦，咁就會自然就會有啲人嚟睇啊嘛。但係我哋而家最新嘅產品，咁我哋自己設計咗啲水晶盤景，會用咗唔同嘅礦石礦標去砌成一個好似盆栽好靚、色彩繽紛嘅擺設，甚至乎加咗啲植物落去，增加你屋企個環境嘅氣氛。喺功能上有啲就可以招財啦，有啲可以擋煞，有啲甚至乎可以擋是非同埋招姻緣嘅。我哋有呢啲咧小件咧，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因為好多手串咧都會自己設計 DIY 款嘅。咁有啲朋友仔咧，佢本身都有手串，但係又想加少少啲設計款落去，或者啲特別嘅一個我哋叫做 C 位，即係中間主石嗰個位嘅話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盒子，係啦，咁佢可以選擇翻嘅。咁就將佢一條可能簡單啲、普通啲嘅手串咧，可以加翻少少裝飾，或者啲 DIY 就將佢再變成更加特別啦。有啲地方會覺得叫你買越貴越好，越貴個能量越高。咁我哋從來都唔會咁樣推銷啲客嘅。咁即係希望佢哋揀咗一條啱心水嘅能量嚟講，無論你平至可能幾十蚊，至貴至到幾萬蚊，都會有佢嘅能量喺度。但係最緊要合適佢自己去佩戴，同埋佢攞上手個感覺係良好嘅話，咁我覺得佢就係需要揀嗰一條手串。其實放喺手上面咧，有啲朋友仔咧，佢感受到水晶能量嘅話咧，佢會有少少可能熱熱地啦，或者會吉吉地啦。咁我哋都有啲客直頭係會即刻覺得係發熱嘅感覺嘅佢自己。咁或者咧就我哋亦都會有靈擺可以幫佢去測試翻水晶嘅能量強定係弱，係啦，適唔適合佢。咁好多方面我哋都可以幫到個客戶去選擇翻一條最適合佢嘅手串咯。